啲未啊？好啲啊， OK 而家好啲係。 OK，咁我哋傾10分鐘至10至15分鐘啦，好唔好啊好。 ？OK，我冇準備問題喎。隨便你咯，隨便你咯。你問隨便我我，你問我嘢啊，我問你啲啊，我問你啲好核突嘅問題。幾時啊？已經開始未？開始咗啦，開咗成2分鐘啦。開始咗啦。係啊。哦，我都唔知。咁你問我乜嘢啊？錯過一次啊。你學廣東話學咗幾耐啊？咗3個月，但係呢個3個月之前咧，我試啊都有學過。但係唔係成日學啊嘛，係咪啊？唔係日日學啊嘛。唔係唔係日日學，學。但係最後3個月我就係日日學咗。最好嘅邊幾種咧？我知英文、荷蘭文、國語、德文，德文國語、德文、廣東話。廣東話真係好好啊！你廣東話麻麻地，但係你廣東話，我覺得你普通話好過普通話好多。唔係普通話好過廣普通話好多。過我廣東話係。係啦，咁你啲有咩語言係好似你嘅普通話嘅程度咧嘅咁好咧？冇啦。即係呢4種。德文可能我德文都得。德文、普通話、英文、荷蘭文係冇啦。德文、英文、荷蘭文、普通話4種。OK。仲有廣東話、西班牙文、印尼文同埋多識講。依家多識講一年日文係。但係你呢啲係，但係中文係好好嘅。但係你呢啲全部都係學緊嘅，唔係好似你普通話咁流利，因為你普通話好流利。係，我普通話比較流利。明白。所以咧，有好多朋友可能睇完覺得哇3個月就可以傾偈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咪真㗎？係要講俾人哋聽，因為你嘅普通話學咗普通話先，所以你有好多都可以估到嘅，係咪啊？有廣東話同普通話學咗普通話先咧，有冇幫助咧？對你嚟講？有。係，所以我學廣東話嗰陣，如果我見到3個單詞，對我嚟講比較好記，點講啊？好容易記得。係咁啊，容易記得。因為已經普通話嘅單詞。因為普通話已經個字已經記得啦，只要可能歪歪地音就變成廣東話㗎啦。係，所以對我嚟講，學普通話學廣東話比較簡單嘅。因為你已經記得咗，你已經識普通話個字啦，可能差唔多或者可能唔係完全唔一樣，但係可能差唔多。可以咁樣你記得，可以幫你記得到廣東話係咪？明白。咁所以你識普通話，學咗普通話先，之前咧就學咗，但係唔係好即係唔係成日學啦。但係呢3個月內咧就成日都學。你學出你點樣學㗎？點樣學？因為我係用呢個 iTalki，咁我甩個星期裡面會3課3次。一個星期會上3次堂。係。一個星期會上3次廣東話嘅喺 iTalki 上面上3個廣東話嘅堂。明白。但係我最近旅遊過好多，嗰陣我冇上課。你意思係咪旅遊？你意思係咪旅遊嚟㗎嘛？你最近成日都出去旅行。出去旅行。成日都旅行。所以嗰陣係啦。你講先。你旅行，你講。我旅行嗰陣，我冇學過。冇上廣東話堂。係冇上廣東話堂。但係你翻到去荷蘭嗰陣時咧，就會上每個星期上3次廣東話堂。係我一晚嘅學法係一樣嘅。日文嘅學法一樣，你而家都係學緊日文係咪啊？
係一路學日文，一路學廣東話。一路學日文，一路學廣東話。咁你點樣學廣東話嘅咧？有通老師傾偈啊。同老師傾偈。咁仲有咧？係就咁傾偈咋？就咁傾偈。係。就咁傾偈就得啦。如果你唔識係，但係如果我聽到我唔識嘅詞，就會問我嘅老師呢個詞有咩意思啊？呢個詞咁我寫低。啊哈。上課之後，我就可以用我嘅呢個叫乜嘢啊？筆記。我嘅筆記。你嘅筆記係咪筆記？你嘅 notes 係。你嘅應該係筆記，就可以筆記係就可以複習。喺 Budapest 上面認識你嘅。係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淨係講普通話。我記得你嘅廣東話咧係唔明嘅，好多我同你講兩句廣東話咧，就成日都唔明。但係而家咧，你開始你明，我而家可以傾兩句啦，而家可以傾10幾分鐘都冇問題啦，所以有好大嘅進步喺呢3個月內。係咩？咁我好開心。繼續努力，但係你話唔可能唔會學廣東話呢幾個月之後係咪啊？可能唔會學，但係會練習。唔會學去練習，咁你點練習？都係同 iTalk iTeacher 傾偈啊？定係同我傾偈啊？同你啦，同你傾偈啊！iTalk 嘅老師都係香港嘅朋友，佢多可以同佢哋練習。咁你學咩話？你呢幾個月之後，而家你而家會學咩語言啊？葡萄牙文。咩啊？葡萄牙文係。因為我下個星期去巴西嗰邊，想學啲葡萄牙文。下個星期去巴西，所以你學葡萄牙文。但係我日文而家都唔得，所以點講咧？下一年係咪下年？下一年係下一年應該都有繼續學日文。日文同埋做冇決定。日文你想繼續學咧，就係學日文。日文同埋其他種語言，但係仲冇決定係咩語言。仲未決定係咩語言？廣東話咧就可能會淨係練習，唔會學。OK，好啦，咁樣我哋就完咗呢個OK 對話啦，好嘛？我想多謝你同我做嚟個視頻。冇問題，你想多謝我同你做呢個 video 呢個視頻。係。冇問題，唔好客氣，大家朋友大家兄弟。好啦，咁我哋遲啲再傾啦。OK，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